人收睇通通兒玩Minecraft，咁都好耐冇拍啦。咁點解好耐冇拍呢？唔得閒啦。咁個嘉賓都係舊嘅，即係舊貨啦，舊貨。跟住呢，咁而家出咗0.13.0啦，咁就夠玩啦，冇嘢講，就係夠玩，係啦。掉頭。咦？去錯 server，黐線佬啊！黐線佬去錯 server。次次都要俾佢捉嚟做嘉賓，悲哀。乜我強姦你咩？做佢。強迫我。嚇！我強姦你？我姦咗你。你究竟講一次？你唔擔保我會切甩你個頭啊！黐線佬！太細聲啦！咁我一掘咩呢？就喺度望喪屍。望喪屍。咩喪屍啊？望喪屍。即係呢，嗰啲喪屍呢 spawn 出嚟呢，一 spawn 出嚟呢，睇到啲咁樣，就係個喪屍觀看室。喪屍觀看室，型啊，唔錯。呢個舊嘉賓呢，唔好唔記得呢，佢個花名就叫高遠。咩高遠啊？蛋蛋啊！蛋蛋同高遠冇分別。邊個認為蛋蛋同高遠有分別嘅話，就俾。你平時早餐食蛋都係食嗰個咩？嚇！我唔食蛋嘅喎。雖然我都唔食早餐。我同你講啦，阿高遠，你只不過都係一個。你再講呢樣嘢，我就即刻 cut 你先。如果邊個認為覺得呢個叫高遠同蛋蛋冇分別，就俾個即係好有分別就俾 dislike， 冇分別就俾 like。希望大家俾得啲 like 呢。我相信一定有5個 like 以上。我相信一定會超低。真係？你確定？哇！呢個觀看室。你肯定會咁易 like。唔知㗎。如果投選我啦，第2號 like， 投票投我票。投你票？2號 dislike 喎。你 dislike 喎。如果各位投我票嘅話，就撳 dislike 啦。哇 dislike 咁我食屎嘅咯。冇錯。放心一定有好多人 like。近同埋高遠係有分別嘅話，就俾個 dislike 啦。今日時間就係咁多先，係咁先，拜拜。講下啫，點可以咁快拜拜啊？黐線佬咩？唔知點解我咁想咁快拜拜。係冇人會咁快拜拜。好似好悶咁樣喎。咦？你老豆喺度哇！你阿爺啊，有鐵啊，有鐵啊！你阿爺有鐵啊！你阿爺啱啱個老友啊！哇！你要呀？阿仔，你曾經掘礦係啱㗎，你為你戇鳩國家爭光。啲鐵係唔可以嘥㗎，同埋點解咁鬼死暗嘅？咩啊？冇嘢啲，好似我睇嘢好似睇得好暗呢，有個眼。同埋喺 Minecraft 呢，唔知點解光用最盡都係咁暗。同埋我話有個眼都有啲問題。
True. What happened？ Oh. 借個貨包嚟先。冇鐵，咁走人呢？哦，好粗喎！我呢個範圍太細啦，要整大啲。真係太好啦！話咁快有鐵啦。唉，點啊？我已經有16嚿鐵啦，好呢個世界。咩16啊？16嚿鐵咯。哦。咩啊？你有冇睇下英文姐咩？佢呢片又無聊，又嘟嘟。佢掘個鐵，掘咗幾個鐵就我嘅世界。唔通攬住佢個世界一齊屙屎？唉，咁得閒就睇下你個 Facebook 先。哇！你阿媽個仔啊，睇我 Facebook 有春喎。睇下你有啲咩咁無言嘅。我 Facebook 我死啊！樣衰得就睇你 Facebook 我眼殘添。好啊喂，眼殘好啊！即係你做啲眼殘啊嘛，係咪先？算數唔該。我有個人叫 Tony 喎。係咪我個樣嚟啊？卡通人物。What？ 動漫。What？ 原來我哋都係 Tony，又後面都係 Tony 喎，嗬。係啊。唉，算啦，唔理啦，唔查啦，直接搜查你啊！唔查啦，直接喺個貼度揾你算啦。廣多都市女。哇！個樣好樣衰。你眼殘未啊？未殘得住。鬼殘啊！